會趁而家喺圖書館同大家細細聲講一個同圖書館有關嘅故事。話說有一個圖書館呢，藏書量非常之大。咁有一日呢，呢個圖書館呢就要搬喎，因為有個新嘅館址呢就起好咗。咁但係因為藏書量太大嘅關係呢，淨係搬遷費呢原來已經要幾百萬啦喎。咁圖書館嘅管理層都好擔心啦，就一齊諗辦法點樣可以慳啲成本去搬書啦。結果呢，圖書館館長用咗一個好有智慧嘅方法，用1%嘅成本呢就完成咗呢次嘅搬遷啦。方法就係圖書館首先用幾萬蚊製作咗一批紀念書籤，去紀念呢個舊嘅圖書館館址。只要嚟借書嘅人呢，就可以免費獲得1張紀念書籤噶啦。咁市民當然就洶湧去借書啦。然後重點嚟啦。當你還書嘅時候呢，你係還去新嘅館址喎。咁喺呢個時候，廣大嘅市民就無形中成為咗圖書館嘅免費搬運工人啦。所以一件事有時要做得成呢，唔一定係靠自己力量嘅，而係靠你點樣可以有效地拉攏唔同嘅人，令佢哋每人都伸出援手幫你少少，咁你就可以做成一件大事噶啦。關注我做 Top Sales。